Hello，大家好。咁如果你睇我咁多條片都未知我係一個好中意相機嘅人，咁我建議你睇多幾條片啦。冇錯，咁今日又嚟睇相機，不過唔係真係相機，今次睇嘅係 camcorder。咁講手感之前都照舊講下啲關於呢部機嘅資訊類型嘅資訊啊，冇錯。呢部機有一個相等於 full frame 29.8去到804.6嘅變焦鏡頭。以一部入門級嘅機嚟講，我會話佢個 zoom range 都相當之大，冇錯，係可以喺地面射上月球。I mean 又未至於去到話個月球表面十分清晰咁樣，但係會清楚見到月球，冇錯，月球。咁可能陣間或者夜晚出去俾大家睇下啦。光圈方面啊，佢係一個 1.9 去到 4.0 嘅可變式光圈，去到804.6都有 f4， 我會話 OK 嘅，係咯，都始終 camcorder 冇錯。顯示方面咁，今次好可惜啦，冇一個我中意嘅 EVF 喺後邊啦，即係冇得對隻眼埋去啦。但係都有一個2.7寸嘅 LCD 熒幕嘅。部機嘅控制就只有呢個 joystick 同埋呢個用嚟撳入去睇相嘅按鈕，有啲位會唔係太方便咁樣啦。不過都唔使太在意呢啲，陣間會講到。而間拍攝方面呢，佢就有一個 low lux 嘅模式嘅，我就試過，但係好似一般啦，因為佢係夾硬拉長你個曝光時間。相比起我之前講嗰部卡帶攝錄機呢，就個夜光拍攝好似有啲渣啲，冇錯，渣啲。電池方面呢，就呢部機都雖然話夠，但係佢個原裝電都有大概2個鐘嘅拍攝時間，同埋因為真係入門機呢，佢就淨係得內置嘅咪，佢係冇任何冇話 hot shoe cold shoe 嗰啲啦，佢連 3.5mm 嘅插頭都冇，所以就 point and shoot 咁樣啦，即係攞部機打開金劑錄影搞掂。價錢方面咧，呢部機始終都係一部2013年出產嘅攝錄機啦，所以佢個市價即係二手市價咧就大概係港紙1400去到780都有嘅。如果你想買呢類型嘅話，都係一律建議3位數搞掂佢啦，上到4位數就唔抵啦。呢部啱啱好900幾蚊執咗翻嚟，抵嘅，冇錯，抵嘅。雖然有啲花啦，但係功能性上佢係做到佢要做嘅嘢啦。啲其他叉電位啊、撳掣啊嗰啲又冇花冇壞咁樣，即係下面有少少花啦，但係冇壞啦，所以去到1000幾咁樣就由佢啦，由佢啦。始終唔係必需品，除非你好中意嗰部機，但係你揾極都冇，淨係得1000幾蚊咁樣買啦，咁就下面銀包係你嘅，即係咯。冇錯 ，anyway 呢部機雖然係一部入門級嘅機啦，但係有一個好有趣嘅功能，就係你見唔見到呢個手帶有條線喺度，咁佢可以掹出嚟啦，係一個 USB， 冇錯，呢個 USB 係可以做到檔案傳輸同埋插電功能嘅，冇錯，即係你唔一定要配個火牛先可以插到電咁樣啦，即係你插條 USB 落插到電嘅窿就插到電，冇錯。有啲人可能會話，哇，即係由29.8去到804.6都拍到，又有呢個 F4.0 咁樣，佢好似好勁咁喎。即係咯，入門級，佢入門級去咗邊個位嗰度呢？咁冇錯啦，呢部機係冇 OIS 嘅，得 EIS 嘅啫，即係話佢得電子影像 stabilization 係中文平滑嗰啲嘢啦，即係你拍到好手震嘅時候呢，佢就會幫你防震，但係成件事同你去部電腦後製個防震係一樣嘢嚟嘅。畫面要蒙嘅都係會蒙，有 motion blur 嘅都係有 motion blur， 所以就唔好太依賴佢啦。唔係話特別震嘅話就熄咗佢，寧願你後製搞會好啲啲。另外呢，就係頭先咪話佢得個 joystick， 話嗰啲 control 會好唔方便嘅，因為呢部機其實都冇乜 control 可言。佢最多就做到 low lux mode， 叫做拉長啲曝光時間，冇啦，冇錯，得 zoom 嘅啫。你最多個 control 就係呢個 zoom 咯，即係你就係 zoom 近，同埋放翻遠，冇啦。你想要光圈嗰啲有佢啦，你想要 shutter speed 嗰啲有佢啦，你想 set ISO 嗰啲有佢啦，冇錯，因為 point and shoot。唔好要求咁高，佢連閃光燈都冇啦，
又冇紅外線夜視功能啦，又冇頭先講到嘅3.5mm 插頭啦，又冇乜咁樣。當然冇太多控制都係佢其中一個好處嚟嘅，因為你可以攞起身開機錄搞掂，唔使話你拍之前我要搞好多掣，佢自動幫你控制。你可以去佢個 setting， 即係個 menu 入邊校翻你想要嘅曝光係幾光幾暗咁樣。校完呢個你就可以錄噶啦。拍攝模式佢就有呢個 60P 同埋 60i 啦。60i 就用開舊相機，可能知我講緊啲咩啦，唔知就 Google 啦，我唔解釋，冇錯。60P 就 OK 嘅，60P 咯，係咯，咁冇錯，就睇下呢部機拍出嚟嘅片係點樣啦。我哋陣間見。翻到嚟，咁第一條片就係貓啦，聲嗰啲我唔擺落去啦，因為真係冇乜特別。可以見到畫面咧，你放到好大咧就會好手震啦，冇錯，呢個廢話嚟嘅。可以見到佢 focus 速度都以舊機嚟講算快啦，係啊，以入門機嚟講。然之後你見到條片好似 cut 咗一下咁樣，嗰個係錄緊嗰陣時轉做 EIS 啦。可以見到其實佢係夾硬 crop 細咗嗰個畫面，然之後再用裏邊嘅軟件幫你令個畫面平滑少少，冇錯，就真係。少少咯，但係你放翻遠嘅話，你會見到個畫面係平滑咗啦，就冇一開始咁震啦。然之後呢個就係頭先講到嘅射上月球啦，冇錯，可以見到個月球都佔咗畫面嘅1/5左右，1/6左右呢個 size 啦，冇錯，都清晰見到月球表面嗰啲凹凸痕嘅，下面唔係清晰啦，勉強可見啦。咁當然因為佢個光圈比較細，你可以見到前景啊，就算好近你嘅樹葉啊，都唔會話特別點樣 out focus 嘅。另外呢個就係搭緊小巴嗰陣時想試下，即係啲實驗性嘅拍攝，就射落司機嗰個倒後鏡嗰度，可以見到冇錯，冇乜特別，就真係倒後鏡嘅影像咯。另外因為呢部機錄緊係60 fps 啦，可以見到 motion blur 其實都冇咁話顯眼嘅，有始終都會有少少，但係唔會話特別明顯，話喐得好快就會有 motion blur 咁樣啦。咁最後就係呢個啊，睇下佢嗰個低光度模式有咩分別啦。咁呢個就係開咗燈啦，可以見到我隻手揈嚟揈去就喐緊嘅時候都清晰嘅，一般啊，少少 motion blur 啦咁樣。低光模式嗰陣時咧，你會見到 motion blur 係好似都幾勁。但係始終因為係差唔多黃昏嗰陣時，有少少光線咧，佢就冇錯，未至於完全黑暗嘅。咁完全黑暗嘅話，我相信佢會乜都影唔到啦。始終冇紅外線夜視功能，冇錯，呢部機大概係咁，因為始終係入門級嘅攝錄機，冇乜特別功能可言，所以我都諗唔到有啲咩可以再拍落去，或者係有咩可以發表感想，冇錯。如果大家覺得我有咩講漏咗，或者係有啲咩特別啲嘅機種想我試下嘅話咧，歡迎喺下邊 comment。有錢我就有錢先算。咁下一條片可能講下呢部 CCD 機啦。我哋下次見，拜拜。